因為每一個 artist 都係啊嘛。佢高，哇！連續2年都係佢啊！再一次恭喜你啦！咁啊，完成咗頒獎典禮之後咧，冇得停喎，係啊，即刻又要做造星啦。嗯哼跟住諗住做完造星，係咪有得停咧？唔係，佢唔夠1個月，係咪差唔多啦？啱啱1個月啦，一個月啊今日1月7號要下一下去，2月7號就開開紅館啊，係冇得唞嘅，仲未知唔知啊？收埋去練歌練舞係咪？陣間仲要去唱歌添喎。係冇錯。都有一路排緊舞，同埋都有籌備緊嘅，係啦。咁但係都希望有多啲時間可以練下歌嘅，係真。不過今日一定要嚟啦，因為新歌都未同大家分享，所以呢一個叱咤樂壇係一定要做嘅。哇！有演唱會可能題目啊，嗰個海報嘅 concept 啊，都未同大家分享過嘅。係啦，Iconic 咧就係開 show 歌嚟嘅。咁啊，我哋見到你嘅演唱會名字就叫做 Ready For。個想法，我諗係咪都唔需要太多解釋咧？即係因為直接明顯㗎，係啊。同埋咧，好似我哋 Day One 認識嘅 Jenny 咧，佢係 always ready，同唔同意啊？I try 咁既然係咁啊，點解會即係譬如喺諗呢個演唱會嘅時候，係想放呢樣嘢做最大咧？Ready，因為我覺得其實 ready 呢個字嘅想像空間好大，佢好似好直接、好易明，但係其實佢又可以包括好多唔同嘅嘢啦。咁對於我嚟講，ready 呢個字咧，可能我都覺得係嘅，可能我俾人嘅感覺都係隨時都好 ready 啦。咁但係我內心好多時候都會覺得唔 ready 嘅，係好似而家呢個狀態咁啦，公司以為你都好 ready 啦，就係咁宣傳啦，係仲做宣傳，唔係啊，公司係話佢得㗎啦，得㗎啦，前一日上頭啫。其實個 ready 嘅之前係唔 ready 㗎嘛，永遠都係咪？咁嗰個唔 ready 永遠得我自己知㗎嘛。咁我呈現出嚟就已經係 ready 嘅狀態，所以即係 ready 呢個字對我嚟講係有時的確係 OK，覺得係啦，就好似我覺得喺今年2月去開紅館 show， 我係覺得係最佳嘅一個時機嚟嘅，即係等咗8年時間，我覺得OK，我喺各方面都心態上面啊，各樣嘢都覺得我可以好好去做一個 show，去享受呢一個演唱會。咁at the same time，我會覺得過咗咁多年時間，自己又沉澱咗，或者自己成長咗好多之後，對於 ready 呢個字就係會多咗一種期盼咯。即係嗰種 ready 係，我唔知未來會發生咩事，但係我有信心我可以做到。即係我已經做足準備，或者我哋有陣時講咧，地啲咧就係，我有心理準備㗎啦，嗰件事係會點啊？或者我已經諗埋，如果預演咗，係啦，所以 ready for 真係可以有好多嘅層面啊。係啊，另外一邊廂就我會覺得都係 fans 嘅心情啦，係啦，佢哋嘅期待啦，因為好多嘅歌迷都成日都話幾時開 show，幾時開 show， 8年啦，所以我覺得佢哋都好 ready 啦。最大鑊嘅係咧，儲咗8年嘅歌咧，喺呢個演唱會嘅 run down 嗰度有太多歌要選擇，點樣篩手，有啲咩歌點樣揀落去個 run down 嗰度咧？超級難啊！呢件事，我同監製同埋 Queenie 即係導演係啦，監製同埋導演啦，我哋傾歌單嘅時候咧，都成日都要拉腳咯，因為我成日都話，哇呢首 fans 好中意聽，佢哋成日留言俾我話一定要唱呢首歌，咁我就寫咗落去，我寫好多歌，剩40首歌喺度嘅，咁我哋再揀啦喺呢40首歌裏面，跟住佢哋就開始係嘅，你都要平衡下嘅。有時 fans 中意，但係都會有一啲朋友係第一次嚟睇你噶嘛，咁你都要 take care 下大眾化啲嘅作品啦。即係你意思 fans 嗰啲可能有少少細 cut 啲啦，或者通常都係 fans 嘅 preference 都係細 cut 係啦。咁所以就有時又要平衡呢啲位咯。咁我有時又會試下水溫嘅，就譬如我會喺我嘅 social media， 我成日都有意無意咁樣問下大家，你哋想聽咩歌啊？咁樣你哋不如講多啲啊！咁樣你即場喺啲 live 度唱2句咁樣滿足咗大家先。我之前開 live 都有即刻唱俾佢哋聽嘅，即係我知道我真係唱唔晒大家想聽嘅歌。你睇 IG 即刻有點歌。係啊，靈魂之窗咁樣。哦，係啦，就係咁啦。
我就收到好多大家想聽嘅歌，係咯咁我自己會知道冇啊喺個歌單，而家已經落咗集先。我即刻驚，俾我真係會個大家個心理準備 ，ready for no this song，no。咁所以咧，佢而家俾你哋有心理準備啊！所以我都繼續歡迎大家，因為一日未開 show 就一日有機會可以改嘅。係啦，所以我就成日都會問大家，就如果我見到嗰幾首歌係成日出現咧，我就會同導演再傾傾。喂，咁啊，除咗係即係滿足 fans 之外咧，都要滿足 Jenny。係喺今次既然等咗8年，你有冇腦海一啲好想做嘅，或者我想唱翻邊一啲歌嘅方向咧？喺設計成個 rundown 嘅時候，有啊，喺個 show 嘅 concept 裏面都今次會去講一啲我呢2年好大嘅領悟咯。呢2年啊，都係啊，我覺得呢5年啦，呢5年。即係其實入咗新公司之後嘅領悟。有啲係入咗新公司之後，有啲就係呢5年係咯，亦都經歷咗疫情添啦。冇錯，如果呢5年嘅冇錯。甚至過去大半年佢做造星變咗個媽媽身份，就更加多感受咯。所以其實呢5年係經歷咗好多唔同嘅嘢，咁呢2年係成長得特別快嘅，尤其係加入咗新嘅公司之後，咁同埋我嘅心態上面有好大嘅唔同咯。咁所以我就會喺個 show 裏面去帶出某啲我覺得好緊要嘅我嘅人生觀啊，我嘅影響我好多嘅一啲 concept 咯。所以係認識你深度咗嘅。係啊，呢個 show 會想深入啲。我哋咧上次睇呢個 show 咧，喺8年前咧就係一個3面台，我記得咧就係將紅館有一個好似山坡啊，一個草坯地咁樣喺度唱歌。係啊，今次係4面台嚟嘅，咁啊點樣去將呢個轉化？希望大家到時入場嘅時候喺每個角落都接觸到 Jenny。你講即係你講個草地咧，我嘅好中意嗰個草地啦。今次都會繼續延續有大自然嘅呢一個元素啊。係啊，因為呢個冇變過嘅，冇變過，喺價值觀度冇變。係冇錯，因為真係我好中意嘅嘢啦。咁會喺個 show 度出現，但係唔會有草嘅今次。會用其他嘅形式，但係都係同宇宙啊、大自然有關嘅。再宏大啲啊！再大啲 ，yes。因為其實我呢3年嘅歌咧，好多嘅主題都闊咗。即係譬如講好多人生觀嘅嘢，講嗰啲可能唔係喺地球發生嘅嘢，嘅感覺上唔係題材，即係個感覺。譬如白夜行啊，或者係後人類的美麗與愛實，俾我感覺係 out of 呢個地球嘅。咁所以其實係個視覺上面係闊好多。咁喺個 show 就可以做多啲唔同嘅dimension。我聽到嘅咧就係喺設計 rundown 嘅時候或者開會嘅時候，其實好似就 review 緊自己呢幾年嘅成長喎。咁喺當中你做完呢啲嘅 production meeting 之後，有冇覺得哇，我呢幾年其實最大挑戰係咩咧？我已經行過咗啦，我嚟到今日，我可以喺台上面再呈現一次俾我啲歌迷睇同聽。最大唔同啊？挑戰咯。最大嘅挑戰係接納唔同嘅自己，同埋再做一個再真實嘅自己咯。我覺得呢個難㗎。哇，係，佢而家係俾咗心理準備我哋，真係好似入去係聽佢一啲深度，將過去嘅 Jenny 打碎咗，再砌翻出嚟。其實係㗎，某程度上你要突破或者成長，你都要推倒重來㗎，好多嘢都，或者係重新認識自己啊。係啊，接納唔同嘅自己，同埋再真實啲。喺呢幾年入邊，你係咪都發現自己多好多咧？例如有冇一啲咩嘅面向？原來我 Jenny 可以咁㗎。有啊，咁過去1年我即係譬如我做造星咁啊，多咗好多 meme 圖嘅，跟住又多咗好多大家。你 OK 噶嘛？係咪啊？我覺得好好玩嘅，其實覺得好好玩嘅，係啊，睇都流埋嗰啲。係啊，跟住嗰啲我係咪得罪咗你哋啊？即係嗰啲咧，係咯，你清醒啲咯，即係嗰啲啦，我覺得好好玩嘅啊。跟住我就會發現啊，原來大家都中意我呢一面嘅我㗎喎，但係可能過去我會有啲包袱，會覺得啊冇啦，即係好似唔夠
唔夠專業，唔夠認真啊。係啊，我以前會好驚，好放鬆啊。佢以前咧就係永遠俾堅嗰面大家睇，係啊，好 ready 開工嗰面係啊，嗰面。喂，咁呢幾年係乜嘢令你放低咗呢個包袱咧？我諗係一步步去改變嘅，都冇得話突然間轉嘅。我記得係由我加入咗英皇之後，咁第一件事就係我嘅同事同我講：誒，我睇晒你啲訪問片，全部都係好正經，即係有個答案咁樣去好工整咁樣答。估到你會講咩，或者係我哋所講嘅好官腔。係啦，估到你會點答啦，好安全。咁我就OK，我知啦。咁好，咁我試下放鬆少少先。我話因為我自我審查得好緊要嘅，我好驚會講錯嘢，或者係俾人覺得唔專業。係啦，我就會好擔心嘅。咁跟住我嘅同事就俾咗好多信心我，就話你放鬆啲啦。其實你放鬆嘅時候係最好睇嘅，同埋你唔會講錯嘢㗎。你嘅人咁小心，你係唔會講錯嘢。咁佢俾咗一個呢入邊係冇錯呢個字。係啊。咁我就係啊，咁就俾咗好大嘅信心同空間我去試啦。咁慢慢一路試嘅時候，原來真係我個人開心啲啦。咁大家又睇得開心啲，咁我覺得哇，何樂而不為。喂，但係平日私底下嘅你其實係有嗰面噶嘛？我好傻噶平時，只不過從來喺鏡頭前面冇 show 過出嚟。我會緊張啦，一有鏡頭我就會 OK 正經啲。即係我會有咁樣嘅，但係一 off cam 其實我係冇嘅，我係。但係啱啱個節目就係咯，其實24小時一行過去嗰個節目區嘅時候，就係個 camera 係對住你㗎啦。佢 ready 唔到24個鐘啊，所以咧就俾咗新面目出嚟啦。capture 到佢一啲咧，總會攰，總會攰。所以我啲同事咧成日話：喂，你唔瞓覺好好笑喎，不如你冇成日即係你瞓少啲啊，不如。真係咁嘅 Crystal 真係咁講，佢話佢真係好好笑喎，不如你唔好俾佢瞓咁多。哇，咁變態啊！我啲同事，因為我一唔夠瞓就好似飲醉酒咁，開始講啲好無聊嘅嘢。即係咧，佢狀態唔夠好嘅時候，佢咪 ready 唔到咯。大家就係想捉你嗰樣嘢。喂，既然係咁，喺未來你會唔會想拍多啲真人 show 啊？或者係即係呢啲嘅，其實我都幾中意。出邊領頭喎，唔得係咪？出邊話，因為佢哋好攰，佢哋跟咗我大半年，佢哋哇好攰啊！但係我 OK 啊，我都幾中意嘅。咁會唔會擺呢一面或者一小部分喺紅館嘅舞台？例如有個小 talk show 啊，好驚喎！嗰啲過場嘅片段嗰啲咧，係啊。capture 你即係未瞓醒啊，或者係冇乜狀態嘅情況底下，定係唔好俾你瞓覺嗰陣先去紅館啊！通宵唔俾瞓覺，跟住就大家。既然大家咁中意睇，我驚我到時好自然就會呈現到呢一面啦。因為其實呢段時間咧。都好忙啊！大家見到我都係，我而家都有少少神志不清嘅狀態。喂，我哋趁呢個時候撩多啲嘅真面目嗰啲，係咯，所以我當然我希望我係好有精神去做個 show 啦。如果唔係，我諗又唔緊要嘅，到時可能都會有好多笑料。人哋先中意睇呢啲啊嘛，最真實嘅你啊嘛。冇錯。喂，其實咧，你有冇放假嘅咧？我冇啊，其實。即係你話幾時到幾時啊？唔知啊，嗱，佢真係神志唔清醒，認真諗。佢之前有嘅話，突然之間飛走2-3日去做啲 meditation 2-3日啫喎，長假期好難啊。長假期真係冇乜。你入咗呢間公司之後，有冇放過？農曆新年都有放1個禮拜嗰啲嘅，點到農曆新年我都有少少堅持嘅。你會出埠定係喺屋企即係閂埋門休息㗎咋？盡量都想去旅行咯。我覺得要離開。個環境會好啲嘅，先休息到。咁可見嘅將來有冇得放啊？相信有嘅。show 後咯，係咪？我 keep 住相信會有嘅。係啦。喺好忙嘅工作表嗰度咧，其實有時飛下去第二度去開工嘅話，都算係啲旅遊啊，或者放鬆下嘅。呢首歌喺韓國錄嘅喎，Iconic。係，冇錯。係。佢未瞓醒啊？你再問佢多啲嘢先。好開心啊！咪因為我第一次喺韓國錄音。咁開頭係有啲緊張嘅，因為溝通唔到，係啦，因為其實錄音係一個好直接嘅，你要即時俾反應，同監製嘅 interaction，係啦，咁就點咧？唔知會點樣？咁但係非常之順利啊，非常之順利，唔使4個鐘就錄晒啦。
基本上，好好快。快喎！其實我哋 book 咗2日時間嘅。韓國嘅監製都話：哇，我記錄喎，原來咁快手可以搞掂嘅咁。book 咗2日，跟住第2日完全唔使去。咁第1日本身 book 咗8個鐘，可能4個鐘就，其實都 OK 啦。我哋咁你平日喺香港錄一首快歌或者節奏咁強勁嘅歌，大概其實都快要幾耐？哦，快歌其實係好快，唔知係咪因為快歌咧，所以好快。節奏同埋時間上都快。佢開始有呢啲爛 get 啦。唔係，係真嘅，真嘅，因為快歌係講個氣氛啊嘛，咁慢歌你係要雕琢啊嘛，啲情緒啊，每一個咬字啊，係咯，所以係要用多啲時間。係啦，既然目標為本啦，就向住紅館演唱會去揾一首主題曲。你哋當初嘅想法係點樣㗎？主題曲有權真係 ready for 嗰一樣嘢，亦都有權係好似現在咁樣啦，好大聲勢嘅，亦都可以係好內心世界。因為我哋頭先一路聽你講，其實你都係想俾大家深度啲再認識呢一個 Jennie 㗎嘛。我哋當然係想多功能啦，因為第一定會諗快歌唔夠。係一定會諗快歌唔夠嘅時候，咁又要開 show 咯，又要開 show，咁都想有一個好勁嘅 opening 啦，係啦，類似呢啲咁嘅諗法啦。咁所以就一定係先鎖定呢一個快歌先嘅。咁跟住就想係有氣勢，有氣勢嘅一個 concert 嘅一個係咯，一個 theme song。所謂 theme song 係咯，係。所以同埋慢歌其實我都好多，同埋你話就算係好內心嗰啲，我都唔少，所以就會 prefer 係快歌。嗱，我哋今次咧見到呢個要去韓國錄音嘅製作人就係 Boy Toy，咁亦都係咧燈燈嘅製作人嚟嘅喎。係啊，點樣去再揾佢一齊錄音？上一次就覺得係合作得幾開心嘅，同埋佢寫嘅歌都好好聽。咁所以第二次想，我哋其實都一路係搜羅周圍去揾唔同嘅快歌，咁最後就諗不如真係叫佢寫一首俾我，所以係度身訂做幫我寫一首，咁講埋俾佢聽係 for concert 啊，想要咩嘅效果啊，咁佢就寫俾我咯。跟住就話不如飛埋過去成個 production 俾佢搞啦，咁可能件事再完整啲咁樣。佢應該都真係第一次面對面咁樣監製一個香港歌手。除咗 Jackson Wang 之外咯，不過佢識講韓文有啲廣東歌詞係應該係吧。咁所以你要翻譯咗一個韓文嘅歌詞版本俾佢嘅。冇錯，我出發之前已經翻譯咗個林寶呢份詞俾佢啦。咁佢自己又可以做下功課，又寫下拼音。我見佢都好勤力㗎，佢會寫少少拼音啊，或者係個意思喺側邊咁樣。咁跟住我哋現場就會有個翻譯員，就即時幫我哋翻譯咯。但係其實我發現，就算有翻譯，有時都要估下佢真正想表達係咩，因為有啲音樂嘅 term 咧係會 lost in translation 嘅。所以你要估咯，係咩？例如唔係全世界有共同一個，譬如英文咁樣，可能講得一個唔係㗎，即係譬如佢係可能佢想講phrasing 嗰個 phrasing 或者個節拍點樣，但係你翻譯員如果佢唔係本身係做音樂嘅，佢唔知個意思要點樣翻譯㗎，佢就會用咗一個唔係平時我哋講音樂嘅嗰個 term 嚟講咯。咁我有時就會諗佢想講咩咧？咁怪怪咁樣，跟住係啦，即係但係都估到嘅。竟然係一個呢方面嘅挑戰咯，唔係音樂上啊，係語言上嘅挑戰嚟嘅喎。喂，咁形容下佢啊，Boy Toy係一個點樣嘅監製啊？係循循善誘嗰啲啊，係好強勢嗰啲啊？佢一啲都唔強勢啊！我都想佢強勢啲，因為你強過佢。你嘅，佢都有少少咁樣，因為佢我諗。可能韓國嘅文化佢都好尊重 artist 吧，咁所以佢就會問我好多意見嘅，即係佢會問我你覺得邊度比較難啲啊？你想點樣錄啊？佢會問我咯，咁我話乜唔係你話事嘅咩？我話我就覺得咁嘅，不過如果你有其他嘅想法，我都可以試下跟你嘅，就會大家好禮讓咯，係好禮貌咁樣，大家都係跟住我又會我就會。同佢講我話其實你有咩你係直接講得噶啦，我唔介意噶，我都想如果你覺得爭啲啊唔夠好，你直接講得噶。係啊，都想為件事好。係啦，我都會好想去做好佢，係咯，要俾個信心佢咯。如果唔係，我覺得佢都係偏向好禮貌。好啦，結果錄完一次咧，我幻想 very good，跟住完4個鐘搞掂，搞掂。
所以有啲位咧，唔係佢都有佢要求嘅，有啲位佢真係覺得可以再好啲，佢都會講。咁有啲位我就自己不如我哋認真聽一次。咁我話呢度我覺得我可以做得再好啲，因為個問題係我哋第一次合作啊嘛。咁佢唔知道我可以做得幾好啊，即係可能喺佢嘅 standard 佢覺得其實好咯，但係我嘅 standard 我知道我可以再好啲啊嘛，我再 powerful 啲都得啊。係啦，咁所以有啲位我就要 step in， 我就會話不如俾我試多一次，我覺得我可以做再好啲。譬如嗰啲其實第一次已經 OK， 但係我唔得，我覺得要再 powerful 啲。即係譬如呢啲有啲 ad-lib 啊，咁我就試下，咁佢就哇，原來可以咁啊！爆咗你個咪啊你！但係原來可以咁，我話係啊。咁所以佢最後剔係剔咗你後尾試再勁啲嘅嗰啲喎。係。哇！如果你唔係咁樣提出咧，其實可能第一二剔咧冇咁 powerful 嗰啲，佢已經收咗2個鐘收咗工可能。係啊。咁 book 咗8個鐘費事啦，係咪先？點都盡量去到4個鐘啦，冇太過分。用埋個廁所啊，咁樣行下咁樣。咪拍下啲 vlog 咁咯，所以就。喂，咁今次嘅經驗俾你覺得咧，你話第一次去韓國錄音啊嚇，咁會唔會譬如繼續啊？甚至佢嗰個錄音文化，你覺得同你之前有咩唔同咧？我覺得佢哋都拘謹嘅。哦。即係可能係個文化係要好禮貌，所以佢哋係會好我香港係隨性啲嘅，即係你得個，即係可能係呢啲咁樣。你就即係香港監製同歌手熟啊嘛。咁去到嗰度咧，係啦，去到嗰度咧，佢哋就會好嚟多一個，即係譬如係呢啲咁樣，跟住個 mixing engineer 又係啦，recording engineer 佢都又好禮貌嘅，我聽唔明佢講咩嘅，個語氣都係非常之 proper 嘅。係啊，無論同我溝通或者同監製溝通，都係即係嗰啲咁樣嘅。即係例如咁。係啦，即係嗰啲咁樣，我就哇，大家好禮貌咯。係啊，所以就會有少少OK，好有少少拘謹。好，我哋而家聽下，呢一首係好禮貌底下錄咗呢個好 powerful 嘅 iconic 翻嚟。隨手烏煙煙分裝啟示，零售食肆可好表現，膚色比不起心性優異，難得可奢侈，完全無同意。我買到風音，速度比升高，極度 band 低得可感動，就做運盡精很瀟灑，亦無不好。3, 2, 1, everybody get high. Watch me now, I'm iconic， 特別劇烈，呢度世界注視，用橫神萬葉嘅龍衝天。Watch me now, I'm iconic， 特別酷熱，熱得過了攝氏，直入變歷史，就地表演極激烈。So iconic, so iconic, yeah you know it。好比潘多拉開幕下半輕易，連憂鬱都可指標登頂谷博士，即刻的經典。規則多麼淺，凡人成為神人哪怕太過險，我跨可使我活盡在花都路問得一轉身，將身斷禮告，或代表手宣布，現場很早。3, 2, 1, everybody get high。Watch me now, I'm iconic， 特別劇烈，呢度世界注視，用橫神萬葉嘅龍衝天飆起下線。Watch me now, I'm iconic， 特別酷熱。過了攝氏，直入變歷史，就地表演極美烈。So iconic, bass down low, crown on top, world get ready, watch the cream drop. Bass down low, crown on top, world get ready, watch the cream drop. Watch me now, I'm iconic， 特別劇烈，呢度世界注視，用橫神萬葉嘅龍衝天飆起下線。Watch me now, I'm iconic， 特別酷熱，熱到過了攝氏，直入變歷史，就地表演極美烈。So iconic, yeah you know it。
你知 Jenny 嘅 Iconic 作曲編曲監製都係 Boy Toy 填詞嘅有林寶，頭先一路聽咧已經好有畫面啦。你幻想到紅館一開場咧 ，Jenny 嘅聲勢之外咧，係仲有成隊兵操出嚟。Jenny 兵團 ，yes， 真正嘅軍隊歌。咁我哋轉頭翻嚟咧，再講多少少關於 Iconic 嘅歌詞啦、MV 啦，同埋紅館 poster 都未講。轉頭翻嚟繼續啊！買雪櫃揀日立。1點，日立雪櫃連續23年全港銷量冠軍 ，Hitachi 叱咤903新聞報道。嗨，聽到我哋啊？聽到。呢個點評報道新聞。雀巢公司21個批次嘅進口本港嬰幼兒配方奶粉可能受到納樣芽孢桿菌嘅污染，食安中心呼籲市民唔好讓嬰幼兒食用。雀巢表示已經將產品停售同下架。有兒科醫生就話，桿菌喺室溫會大量繁殖，提醒家長喺沖奶之後唔應該放置太長時間。陳確報導。可能受到納樣芽孢桿菌污染嘅係雀巢公司進口本港21個批次嘅嬰幼兒配方奶粉，受影響嘅產品包括雀巢能恩同埋惠氏營養品。雀巢香港已經自願將受影響產品停售、下架同埋回收。食安中心呼籲市民唔好俾嬰幼兒食用受影響批次嘅產品，話進食含過量納樣芽孢桿菌嘅食物可能會引致嘔吐同埋腹瀉。如果發覺嬰幼兒食用有關產品之後唔舒服，應該盡快求醫。業界亦都應該立即停止使用或者出售受影響批次嘅產品。市民可以喺辦公時間致電雀巢香港嘅熱線，查詢有關產品嘅回收事宜。雀巢就話，對於今次回收行動造成嘅不便表達歉意，話回收係出於預防，至今冇收到同產品相關嘅任何不適報告。回收範圍以外嘅所有產品同埋同類產品嘅其他批次都可以安全食用，承諾喺過程入邊會提供清晰同埋透明嘅資訊同埋支援。呼籲家長如果對孩子嘅健康有擔憂，可以聯絡兒科醫生或者醫療服務機構。雀巢又話，如果消費者已經購買有關批次嘅產品，應該暫時停用，可以致電客戶服務熱線，或者帶同產品退回購買處以安排退款。亞洲兒童傳染病學會會長關日華話，納樣芽孢桿菌會產生有毒嘅孢子，桿菌喺室溫之下會加速繁殖，食用之後短時間內會出現嘔吐或者腹瀉等嘅症狀。沖咗個奶之後咧，佢預咗溫度咧，呢啲嘅孢子反而咧會繁殖啦。俾3分。聽唔聽到啊？點解有音樂？係咯。聽到啊 ，hello。好，聽到啦，聽到啦。OK，good。咁我哋傾陣偈先啦。熱潮有時完咗，啲咁啱可以 join 到啲行業。係啊，未買飛啊，快啲買啊！約定你2月7號8號7號8號，即刻諗一諗先。7號8號7號8號。Good 唱兩首，好想喺紅館聽梁志祥。OK， 收到你。剛好暈低，因為冇咯。加啦而家。我太多個，我真係太多個，即係有啲難啊！講笑。好，你哋繼續講，我而家睇緊，有咩必唱，我會再重新考慮。Encore，係啊，我都有嘅。甜水雙雙，有啦呢兩首。咦？唔再一段。
唔係頭先數晒英皇嗰啲歌曲嘅，英皇嗰啲一定要唱啦，係咪？會嘅，兩支槍，兩支槍，我説隨時隨地都可以嘅，都可以唱。Killer 有冇？係冇嘅。直接答你。哇，佢全公開喎。分擔全公開。唔會全公開，公開少少。你啊？我不知可否。幸福伴。哦。英皇都14頭。半個 show 嚟。係咯，已經半個 show 嚟。好歡迎，果然係 fans 啊！你哋講嘅都係 fans， 係啊，係啊，可以嘅，因為太多滄海遺珠，嘅後人。Executive Secretary 12當哦，真係好多個。有一次有一個音樂平台，佢就幫我統計咗推出過幾多首。聽聞我有100，係咯。我話原來我有100，好多嘅。係啦，咁其實一個月都700首。我仲有好多其他朋友其他今日會留低，所以揀歌係聽多啲難。係咪兩場同一間？咁你多唔多跳舞啊？有啊，有跳舞。多與少就見仁見智啦，有啦。玩下關子先，點講咁多講？可唔可以 cover 嗰段 ？Where's cover？ 係啊，我有100首歌都唱唔晒，仲要 cover。我不斷你都想要。5至64歲曾有性經驗嘅婦女都要定期接受子宮頸篩查，唔使怕尷尬。就算好忙或者打咗子宮頸癌疫苗，都要做篩查㗎。錫自己做咗篩查未？上 cervicalscreening.gov.hk 睇下啦。前奏一起，喚醒全民回憶。古天樂、林峰、孫軒、郭羨妮、滕麗明或時空合體，跨時代簽名回歸。項少龍可以改寫歷史，你一樣可以改寫票房歷史。《尋秦記》今日天命最高。本片青少年及兒童不宜。老細裝修好啦，清埋1-2袋建築費呢就搞掂，都係 book 好斗嘅收集服務。梗係，不過今次唔 book 車啦，係試用佢哋新嘅智好斗自助回收服務。哦，咩嚟㗎？係可以自己前往回收建廢嘅自助設施，唔使再擔心啲車俾人 book 晒啊！咁就要試下啦。和你一直行，和你食飯，和你一起嘆，好多歌任你揀。前面有幾多障礙難關，一起讚。叱咤樂壇，叱咤樂壇，叱咤樂壇。叱咤樂壇，叱咤樂壇 ，Jenny 熱亞樂壇。
頭先喺新聞 break 嘅時候咧，阿 Jean 都會繼續同網民們啦喺度傾偈啦，佢嘅 fans 傾偈啦，一路喺度講緊 run down 嘅嘢啊，因為 fans 真係有好多想法。半個 run down 講咗出嚟，我哋唔係啊，我好 buy 佢咧，佢直接佢唔扭令啊，冇呢首，跟住呢首即係可能有啦。係啦，喂，好似你嗰種決斷咧係 firm 晒，唔容許有調動咁樣咯喎。唔好俾個希望人，唔好俾假象人啊嘛。係啊，俾個心理準備佢哋。冇呢首，你哋 ready 冇。咁而家應該都係90%噶啦嘛，係咪？係啊係啊，都會有少少調整嘅空間嘅，因為我有一部分係有一啲歌係擺咗喺度，到時睇情況、睇心情、睇大家啲反應，係咪？大家點唱嘅時候，係啦，睇大家反應想聽咁，可能就會喺嗰堆歌裡面抽出嚟。即係佢 run down 之外咧，有個隱藏 run down。係啦。咁但係如隱藏 run down 嘅都冇咧，就係佢頭先嗰個答案啦。冇，唔使再問。哎呀，你 get 到啊！係啊，係啊，好正啊！咁啊，期待呢一個紅館演唱會啦。Iconic 咧就係呢次紅館演唱會嘅點題歌主題曲啦。林寶負責填詞嘅，喺內容上或者嗰個方向上係想表達啲咩？都係自信啦、氣勢啦、做自己啊，都係呢一個咁嘅方向。因為其實快歌都係主要係個氛圍為主嘅，同埋成個呢個狀態啊。咁都希望係一個好有自信、好有光芒嘅一個主題。咁 Iconic 呢個其實喺寫嘅時候咧，首歌嘅 demo 已經係有呢一個 hook line 喺度嘅，所以全部嗰啲 so iconic 即係嗰啲已經喺度嘅。Watch me now，I'm iconic，即係呢啲咧，全已經喺個 demo 度嘅。咁我哋就其他全部係用英文唱啦。咁我哋就攞呢一個 iconic 呢個 theme 去再延伸出嚟咯。即係波拖已經俾咗呢個方向同主題你哋噶啦。因為我哋揾佢寫歌嘅時候，其實都有同佢講，我哋想要啲氣勢嘅嘢、concert 嘅嘢咁樣。咁啊，林寶填埋啦，直入健力士，就地表演，激起漣漪。我想講呢首歌真係好難填，因為我學嘅時候我係好崩潰嘅。其實最難咧錄呢首歌錄係唔難啊，因為我已經準備好最 hell 嗰啲，我喺屋企咧，我係要即係哇好難啊！因為要將唱英文咧係好易嘅，跟個 demo 唱一陣係咪有機會聽到個 demo？ 都可以啊！我如果聽少少啦，係好順噶，即係成個 phrase 咁樣唱晒出去。但係一用好多中文字咧，你就咁樣哇！即係又要塞翻入去好快嘅節奏裏面，跟住啲音啊，總之好複雜，仲要拖音樂練。你知唔知我喺屋企點樣練啊？我係將佢放慢咗幾倍，好似你學舞咁樣。係啦，我真係咁樣咯，我放慢咗好多，跟住我係一邊吹走，即係我慢慢咁樣塞翻啲。熟晒先至較快佢。係啊，跟住我喺屋企錄咗幾次，我先去韓國錄嘅。所以點解我可以喺4個鐘內完成？係因為最辛苦、最唔 ready 嗰啲我自己識咗。永遠由最唔 ready 變成 ready 就係邊啲啦。我哋聽個 demo 啊，而家不如試下。好。Watch me now, I'm iconic. This whole damn world is my throne. It's rolling, I was born for it. Watch me now, I'm iconic. This whole damn world is my throne. It's rolling, I was born for it. So iconic, yeah you know it. 喂，果然係即係順好多 smooth 好多啊！但係咧廣東歌詞當然就係我哋 iconic 嘅特色啦，所以都要配上呢個歌詞啦。同埋要 show 阿林寶咯，真係唔易填啊！好難，所以好叻啊！林寶都你再叻啲，翻去學好首歌先去錄音。同埋佢除咗教大家腹式呼吸之外咧，佢係教大家減慢首歌嚟練。冇錯。跟住排完舞之後咧，又要好快咁樣去速度去練熟隻舞啦。跳舞方面呢一個排舞係想表達點樣嘅？
即係女團 feel 啊，定係點樣嘅 Jean 咧？我係想有啲少少軍隊 feel 哦其實係嗰種有嗰種即係成棚人嗰種 marching 嗰種感覺咯。直情係好似哇！你睇下我嘅軍隊個陣容幾大，佢唔係嚟攻打你啊，係攻陷你個心啊！直情係咁樣。走入你嘅心啊！冇錯啦。好啦，喂，咁但係呢啲畫面咧就唔係喺你個 MV 度出現喎，你個 MV 就交咗俾 AI 喎。係交咗俾 AI，因為我覺得應該係佢冇時間拍。唔係，我有拍好多造型㗎，我有拍㗎，我有真人拍㗎。咁所以真係想玩 AI 喎，其實真係想玩 AI 嘅，係啦。咁因為其實跳舞歌係好難拍㗎，你一係就即係搭實景啦，一係就全 CG 啦。咁我哋咁當時係我嘅同事就話，不如試下 AI 啦，因為而家都好多人用 AI。咁我話好啊，咁都未試過，咁不如試下。咁就揾咗香港公司去搞咁樣，咁都係一個新嘅嘗試嚟嘅。但係我係有真人拍嘅，因為好多要 gen 出嚟嘅嘢都需要人拍咗一次，跟住先 gen 到噶嘛。係，而家都有好多種 AI 嘅玩法嘅，就算簡單到我哋手機 app 嗰啲咧，你俾一張相佢，或者一個樣俾佢，佢就 gen 到啲動作出嚟。咁當然你啱唔啱使係另一件事啦。再要調佢嘅動作咧，其實都好快嘅。但係你嗰種做法咧，就係你已經拍咗一啲動作俾佢，再加可能後期啦，你又去到太空啊、沙漠背景啊，係啦，即係超現實 Pandora Box 嗰啲啦，係啦，全部。但係你跳嘅部分咧，你都要用幾多時間去拍咧？我哋嗰日都拍咗全日㗎。哇，拍咗耐過錄音。係啊，一定。佢係換造型又成。係啊，因為幾個造型。同埋好多人會誤解，喂 AI 撳個掣就得啦。但係其實因為佢有佢自己嘅部分嘛，人哋通常一首歌嘅 MV 都係拍一日啫嘛，佢而家加埋 AI 又係拍一日，即係冇慳到時間。冇慳到時間，但係後期係用咗好多時間去搞，要執啊，因為真係唔容易啊，即係唔係話好容易 gen 就 gen 咗出嚟，咁好太快嘅動作佢又會。唔係咁準確咯，咁要微調都搞咗好耐嘅，所以其實我拍嘅時間同平時拍 MV 都係一樣用咁多時間，但係多咗嘅係前期嘅準備同埋後期嘅啲心思執翻嚟，係咯，後期嘅製作係多咗好多時間。係嗱，好多朋友咧出快歌嘅時候都會有埋一個 dance version 嘅，你會唔會係出一個 dance version，淨係集中睇你嘅跳咧？我聽聞就剪緊嘅，真係有，係啊，咁唔知幾時有得睇咧？即係你嗰陣時已經拍埋一個 dance version 噶啦。因為我拍嘅時候，造型啊，我冇拍一個 dance version，我係玩咗嗰個，我好在我 IG 度有一個 dance challenge，嗰個就玩嘅。咁但係全部跳舞嘅部分係我真拍嘅。就唔係 gen 出嚟嘅，咁係即係全部都係真拍，咁可能會剪嗰個 version 出嚟咯。大家要留意啦，會睇到呢個，可以睇到個 challenge 嘅版本嘅。大家都話 concert 都係應該會跳呢首歌啦，會跳，因為都真排咗好耐嘅呢隻舞。喂，你哋公司咁想試 AI 啦，咁 concert 會唔會都有 AI 出現？應該暫時冇呢個諗法住。係，有好多片段可能你過場嗰啲，你有份拍係咪？應該會啊，會拍啊。好啦，我哋睇睇網上全披露啊！我哋而家係啊，繼續點緊歌啊！大家喺度劇透。都有朋友問。會唔會請 YT 大哥做嘉賓？咁點名嘅你哋？佢就一定會嚟睇嘅，係啦。我反而會問咧，你會唔會請翻造星啲仔仔一齊喺呢個台上邊同你行到呢一步啦？佢哋都會嚟睇嘅，係。原因係就係因為咧，其實你自己嘅歌已經好多都唔夠啦，遇唔到有其他嘅嘉賓啦。但係都係嗰句啦，一日未開 show 都仲有調整嘅空間嘅，係啊。我翻去又認真諗下 ，OK？ 係啊，你記得頭先佢啊吓，如果冇嗰啲嘅話，冇，唔會。頭先佢冇講呢句。我哋而家捉到 Jenny 嘅路啦，你都趁佢今日咧，好似唔夠瞓咁樣。咁你幾時正式閉關啊？你陣間仲要出街唱歌喎，聽講。係啊，我一陣 busking 啊，大家有興趣就捉下我啦一陣。嗱，雖然咧一切都係過咗個紅館演唱會咧，先至再有新一年啦。因為
其實2026我哋好多時都會問歌手，喂，你個 planning 係點啊？我有少少唔敢問 Jenny 你明唔明啊？因為而家佢要好 focus 喺2月嗰個紅館演唱會，同埋咧有少少覺得，喂，你都俾佢唞下，佢放假，係啊，係啊，好好啊，我覺得你好有同理心啊，你。其實我又本來想問，因為大家都會想知歌手新一年啦，有幾多隻碟啊，會有幾多新歌啊，有啲咩諗法啦，咁我決定唔問咯，除非你自己講。好，我決定講，我決定自己講。放假係咪？首先放下假先，要回一回氣，因為我發現雖然已經嚟到新嘅一年啦，但係我根本冇時間去沉澱或者消化過去一年做過嘅所有嘢，跟住就突然間，我懷疑你都未消化攞2次女金添。其實我真係冇。你舊年即係上一次攞完女金之後，佢又係排山倒海咁樣，係冇停過。係啊，你知嗰日1月1咧，我係突然間有個感覺，咦？又翻嚟呢度啦！基家夫係咪有少少？係啊，你明唔明？我有少少，好似琴晚先嚟過咁嘅。係啊，跟住去到慶功嗰位，咦？上次都係呢度喎。係啊，我仲未食嗰牛叉燒添。冇錯啦，又係翻嚟呢度，咁快嘅時間過得，真係有呢種感覺㗎。所以我都真係需要放慢，即係完咗個 show 之後放下假，跟住沉澱下、消化下，跟住重新再整頓下自己嘅狀態，再開始做音樂咯。我今年都會繼續去做好多歌嘅，咁亦都希望可以做巡迴演唱會啦。即係帶住呢一個 Ready for 就係佢。我希望而家未收到任何通知係 confirm 有啲咩嘅場次嘅，但係我希望嘅，因為我覺得始終係用咗好多心機、好多時間去製作嘅一個 show，如果淨係做2場就有啲可惜咯，所以都想帶住呢個 show 去更多地方同大家分享。係，跟住之前嘅呢部 Faith 嘅大碟之後咧，我哋都話Jenny 會唔會出碟咧？即係白夜行啦，隨時隨地啦，一早知道的情歌同埋 Iconic 咧。咁佢入嚟嘅時候，冇諗住出喎，儲多啲歌先啦。跟住諗下，唔係嘅都可以出嘅咁樣。佢未答冇唔出，即係仲有少少空間。係啦，所以其實今年都會錄下歌咁㗎嘛。一定會，一定會。咁歌永遠都會喺我嘅 plan 裏面，係咯，唔會停嘅，都一路會出好多唔同嘅歌。咁反而我係想有多少少時間去諗下之後嘅歌想點樣做，呢個緊要啲咯。所以紅館之後嗰個假期都應該對你講係非常重要。係啊，係會放幾耐啊？過埋農曆新年啦，起碼。係啊，冇錯，幾個禮拜啦，希望。哇，幾個禮拜？希望。佢都 deserve 嘅。係嘅。因為太短嘅假期，其實呢個好想試啊！呢個。係投入唔到個假期嘅，如果好短嘅假期就完啦，跟住又翻嚟啦 ，hello。喂，但係咧，你放假係真係咩都唔諗，定係我突然間見到咧個海好靚，我有靈感嚟緊嗰張碟咧，不如我就講大自然啦。好似係咪林家謙咁啊？即係行過見到座山咁。我都會㗎，會㗎。即係其實個腦係冇得停嘅。但係嗰個感覺會有啲唔同嘅，你係逼住要諗，同埋你開心放鬆諗係兩回事嚟嘅。即係自然醒，同埋你係鬧鐘嗌醒你。冇錯，好好呢個比喻，冇錯，都係要醒，但係個心情唔同。如果2026要許一個願咧，Jenny 最想嘅係咩啊？唔關音樂事都得㗎，輕鬆快樂咯。我覺得輕鬆好緊要，輕鬆好緊要。之前嗰幾年都真係好密集啦。我覺得可以，唔係輕鬆，唔係唔做嘢喎，輕鬆係一種狀態，心態係啦。我都會繼續會努力做嘢嘅，咁但係輕鬆地努力咯。咁你點形容你之前嗰個輕鬆 percentage 啊？唔係好輕鬆㗎咋，唔係好輕鬆。係啊，我個人好難輕鬆。即係比較難啲啦，但係我今年都希望自己可以再輕鬆少少。咦？咁由今日訪問最開頭，佢講緊自己嘅內心，或者喺演唱會想呈現另一個嘅自己，更真實嘅自己咧，我開始真係聽到 Jenny 呢幾年嘅變化。因為佢都識講，佢係好難輕鬆嘅一個人，或者呢2年都有得轉化。係啦，到今天佢咁多 mental 喎，係咪？即係已經係 unlock 咗自己嘅某一部分嘅咯。所以現在佢再望遠少少，2026嘅希望係更輕鬆，就係心態上，即係話更多 mental，更多好笑嘅，徹底地打開自己。係啦，即係佢 unlock 咗啲，跟住要再打開啲。輕鬆快樂就係你嘅目標啦。
係啊，同埋平安健康咯。係啊，呢個緊要，好緊要，都好緊要啊！咁啊，期待住咧，你嚟緊有一首歌，我覺得有兩首。第一首咧就係佢嗰種決絕咧，繼續要有冇咁，即係嗰種答案係佢先講得出㗎咋。首歌就叫 No，係啦 N-O。 ，No。喂，呢個都係啊！你要點樣識得 say no，都係維持自己輕鬆快樂嘅一個原則嚟係啊，好㗎。緊要啊！係咪人哋叫你做好緊要啊乜你就做乜？係咪？唔應該係咁㗎嘛。唔應該係咁噶。我有時會好開心，yes，我講咗 no 啦，我會好開心噶。所以頭先我哋體驗到啊，你同網民就講冇呢首冇。好啦，所以我哋期待咧嚟緊2026咧有一首歌叫 No， 跟住第二首咧就係真係輕鬆快樂。2026祝你如願以償啦，同埋最緊要紅館 Good Show， 耶！紅館見。叱咤樂壇 Jenny 熱鬧樂壇。而家喺台北讀緊表演藝術嘅謝雅儀，今次揾嚟林家謙同埋夕爺同佢做呢一首新歌，曾經被別人鼓舞過。